大家好啊！我又翻嚟啦，係啊，我把聲依然都係未好翻晒嘅，係已經轉冇咗，因為都有咳嘅。不過呢個係啦，講翻我哋嘅大師兄姜濤，佢就我想講咩咧？係我覺得其實去到會場，我覺得好出奇嘅。我以為會全部女仔好多啦，咁但係唔係咯。我諗起碼係我眼前見到啦，即係我見到啦，係60成係女士，40成係男士咯。男士係可能係講緊一啲嘅咩年紀都有喎，有細路仔啦、年青人啦、大人啦、伯伯啦咁。咁年青人都多㗎，女仔都係女仔，年青人即係學生堂都好多。好斯文喎，即係我覺得佢哋好斯文，好得意喎。即係坐喺我附近呢，咁啱比較多學生堂啦，好得意。佢哋係好斯文，好靜啦。係去到某個位咧，就會攞舉燈牌啊，亦都有留意到佢哋係好感動啊。佢哋又可能慢熱啦，佢哋起初咧真係叫做係好靜啊，即係好乖乖女嗰隻。跟住開始因為我都好中意身體演唱會噶嘛，後尾都冇理佢哋。咁但係完場咧，即係佢哋都好興奮，佢哋都好開心，即係成個表情咧係好鬆容、好自信、好開心。好中意姜濤，佢哋開始會討論咯，就會話：哎呀，姜濤好好啊，真係好好啊！話佢做得好好啊，表現得好好啊咁樣。跟住然之後咧，另外一個女仔咧就會話：其實基本上咧，佢講任何嘢我都覺得好感動㗎。跟住另一個女仔咧就會話：吓，其實佢唔講嘢企喺度咧，我已經覺得佢好感動，好勁啊，好正啊，即係好勁咯。佢話佢好係咯，咁我覺得真係好得意咯。咁然之後走嘅時候就更加睇到好多唔同嘅觀眾咯，就唔係話咩傳說中全部都係啲上咗年紀啊，咩乖孫啊，即係阿嬸啊、阿嫲啊嗰啲，或者全部女仔啊，或者全部係婆婆老婆啊，即係女人嗰啲，唔係咯。我覺得直情係乜嘢類型嘅人都有，我覺得好勁啊！呢個魔力係啊，因為佢能夠吸引到唔同嘅人，而佢係做緊佢自己嘅喎，即係姜濤佢唔會話哦，你中意嗰樣嘢，特登做嗰樣嘢俾你睇，因為你中意啊嘛。咁呢個係正常嘅，因為想人哋開心。但係姜濤佢都有佢自己嘅性格同佢嘅 character，即係風格。即係譬如我中意呢個特點，呢一個 style，佢會表演俾你睇，佢會好想你去了解佢嘅心境，佢好想你同佢一齊行。係咯，佢中意佢個世界咁樣。